咁我哋日常心嗰個運作嘅狀態咧，就係自動導航。係啊，我哋冇自由嘅，根本帶住我哋做好多嘢，根本係可以講影響住我哋嘅情緒啊。係啦，根本就我哋就被我哋嗰個 conditioning 啊，被我哋嗰個條件制約，被我哋嘅習性，被我哋心靈嗰個 programming 啊，好似個電腦嘅 programming 一樣，我哋嘅內心，人類內心嘅 programming 帶住我哋走，根本就完全冇自由冇自主。成世都係咁，成世。咁同意啊，老師你講呢個。係我諗你睇到，咁咧叫其他朋友睇下、觀察下，多點觀察下自己，根本係咪無自主的去運作我哋嘅生命？真係，係嘛？咁所以咧，叫佢哋多啲時間醒。唔該，你醒。係啊，我叫啲朋友多啲時間，唔好發夢。係啊，即係起碼你自己醒都知道係一件好事先。係啦，你一個係好開始啊！即係我咁。係啦，你睇到自己發緊夢，睇到自己被自動導航帶住走，能夠睇到已經叻㗎啦，已經好好㗎啦。係啊，我同啲朋友都係咁講咯。我話你知道自己發夢咧，都已經係一個好嘅開始。係啊，起碼俾自己覺知到佢知道自己發夢。係啊，咁樣咧，一知道自己發緊夢，一知道自己無自主的被自動導航帶住走，就叫自己醒，唔該醒翻，即係話唔該個心擺翻喺當下。係嘛？個心安住喺當下，你就醒㗎啦。係啊，好啱啊呢句。咁就多啲提醒下啲朋友啦，係嘛？我會。actually 咧，我哋自己都即係要提醒自己嘅，我哋都係我都覺得成日要自己都要警惕住同埋提醒住咯，即係俾自己知道。係啦，即係我自己有時喺心在當下呢個 moment 咧，我都要俾自己即係可以話加多一點啊，知道自己根本係自己係要醒，唔好話都有時發夢嘅。老師，我唔可以話我冇啊。有嘅，個個都有嘅，即係多與少嘅啫嚇。睇下有冇進步咗，有冇減少咗喺個睡夢嘅狀態，係嘛？多啲醒來嘅狀態。咁啊，慢慢好似我一路都講點點滴滴咁進步，係嘛？點點滴滴。去練習呢個，俾自己盡量去練習，即係去習慣到佢可以，即係成日都喺呢個當下度咯。係啦，嗱，你又講得啱啊！我哋要養成一個習慣，呢個習慣係一點一滴咁養成呢個習慣，養成呢個習慣就係習慣心在當下。同埋醒覺的生活，醒覺的生活即係醒覺嘅話，我哋一定帶住個覺知㗎啦，係嘛？帶住個覺知去生活，咁就醒㗎啦，個人就醒㗎啦。咁即係我哋喺一日當中一記起就提醒自己唔該醒，唔該有覺知。唔該，心在當下，係嘛？呢幾樣嘢走埋一齊嘅，你都係。係啊，見即係等於自己知道咧。我已經同啲朋友講，你起碼已經知道係一個好嘅開始。盡量去練習，即係盡量去俾自己習慣，可以即係點講啊？唔好俾我哋即係每日嘅嘢影響個情緒咯。係啦，嗱，你正話呢個影響情緒又 another good point 係一個好嘅一點，即係話咧，我哋一發覺到情緒一起嘅話咧，唔該你自己睇住個情緒，覺知住個情緒。覺知住個情緒。係啦，覺知住個情緒，睇下我哋嘅情緒喺咩情況下
會因緣和合的俾外境勾起咗我呢個情緒。嚇，咁啊多啲睇下我哋嘅情緒嘅生起。OK，譬如心急啊、嬲怒啊、猛整啊嗰啲情緒個個都有。係啊，或者俾啲嘢影響啊，尤其是而家咁多新聞，好多俾啲新聞影響啊，冇錯，冇錯，我哋就俾外境影響，尤其是你正話講得啱，俾啲外邊嘅新聞係嘛，俾外邊嘅新聞影響住我哋嗰個嘅心境，影響住我哋嘅情緒。影響住我哋嘅念頭，影響住我哋嘅生活，係嘛？咁咧講到依度咧，再加多一個 point， 同你再討論多個 point。嗱，我哋慢慢要睇到外境，只係外境啫，唔關我哋事。外境係外邊嘅嘢，同我哋冇關嘅。OK。外邊就只係外邊發生嘅嘢啫，我哋控制唔到嘅，譬如啲新聞啊等等，咁咧教啲朋友同埋就提醒自己，我哋用旁觀者嘅心 ，OK， 自己係旁觀者啫，我哋而家嚟睇戲啫，我哋而家嚟睇下呢個宇宙做嘅一出戲啫。我哋係旁觀者啫，我哋喺度睇戲啫，唔關我哋事，話俾我哋唔關我哋事，我哋而家睇緊戲啫。我叫啲朋友盡量，如果俾自己唔好去參與，覺知自己唔好去參與咯。係啦，佢外邊做戲，外邊發生啲咩事唔關我哋事，我哋只係旁觀者啫，我哋第三者啫，我哋而家嚟睇戲啫。嗰個戲做成點唔關我哋事，我哋亦都改變唔到個戲，係嘛？我哋喺度睇緊戲，我點改變得到個戲咧？同埋佢做完嗰套戲就已經完㗎啦，做完。係啦，最緊要睇戲就睇戲，唔好俾個戲影響我哋嘅情緒。係呢句好啱啊！好同意啊！呢句係嘛？係啊，我哋只係嚟睇下戲，仲埋啊帶住個喜悅嘅心嚟睇喎，我哋enjoy下。冇錯，係啦，我哋 enjoy 下，我哋開心心嚟睇戲喎，係嘛？我哋開心心嚟做旁觀者，睇出呢個宇宙嘅大戲，宇宙戲，我哋 enjoy， 我哋開心心的去睇，我哋不受佢影響。老師，你呢句好好啊！我覺得真係好容易，啲朋友好容易可以明白啲。係啦，嗱，我哋而家嚟睇呢個宇宙嘅戲宇宙嘅一出大戲但係我哋嚟 enjoy， 我哋睇戲都嚟 enjoy 嘅啫，我哋入戲院睇戲都我哋想 enjoy 嘅啫，我哋帶咗個開心心一個愉快嘅心情去睇戲，我哋就只係開心的去睇，唔會俾佢影響我哋嘅情緒。我哋記住自己永遠都開心心，笑微，帶住個笑容，好似我哋有個師兄成日都講，佢話帶住一個笑容去面壁，帶住一個笑容，係啦，先講得好好，係嘛？帶住一個笑容去心在當下，眼定的去面壁，係嘛？咁呢個相當好嘅呢個方法，係嘛？咁樣，咁就我覺得呢個先講呢句好好咯，同埋我哋可以即係會係容易入到去面壁啲，即係唔會俾咁多嘢騷擾到添。係啊，開心心。我之前都唔會話帶住笑容呢個去做面壁，即係自從我聽完呢個先講咯，我都要學習下咁樣，我覺得係容易入好多添。係啊，唔緊要，我哋越嚟越進步越嚟越加多啲新嘅嘢令到我哋更加開心更加融入更加睇到呢個世界嘅虛妄睇到呢個世界係虛嘅，睇到呢個世界唔係實在嘅，係嘛？睇到呢個世界係虛幻嘅，好似個幻境咁啫嘛，好似個幻彩咁。啲嘢唔係真實，唔需要咁執著。冇錯啦，冇俾佢
啲嘢影響到自己個情緒，佢咁執着咯。冇錯。